銀包收買阿田，阿澤攞正牌肉搏 AV。有位仁兄翻咗嚟，我同毛毛都有手信，嘻嘻。呢個銀包絕對唔係一份手信咁簡單噶，佢仲成功化解咗一場潛在嘅婚姻危機。佢又託我喺日本買咗個銀包俾佢，咁我又成功買到，咁佢又冇提拍嗰單嘢，咁我都有將整個過程用一個即係高人階級嘅身份去交代翻俾佢聽，咁佢認為 OK， 係佢又 OK 幾好，即係好滿意，好接受。冇錯，阿澤就係憑住呢個銀包避過咗阿田嘅嚴刑逼供，你就爽歪歪啦！攞正牌日本日日肉搏 AV 女，我覺得好辛苦，係聽日好似大戰直樹母子係。好多男人都話羨慕你，係啦。我覺得佢哋係一種好嚴重嘅誤會啦，即係每一日即係接觸咁多呢方面嘅嘢，我都開始即係個心理同埋生理上咧就開始有啲轉變啊，即係覺得可以能夠休息一下嘅，盡量都唔好即係見到女人嘅身體就好難咁。但尋日難得唔使拍戲，返香港出活動，都要見到阿 sa 同阿 B 嘅 body，真係辛苦晒你咯。